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紅樓密碼之星演紅樓夢》第99集。上集講到寶玉靈魂出竅，從遊太虛幻境，即係天界啊，令佢對人生有所啟悟。嗱，當佢擘大眼嘅時候，佢發現自己原來喺床上邊喎，原來佢經已重返凡間啊！佢見到喺圍喺佢側邊嘅咧，就係妻子啦、父親、母親，仲有其他屋企人，大家喊到死去活來。原來佢哋以為寶玉死咗啊！嗱，寶玉咧第一件事做嘅咧，並唔係叫佢哋放心自己冇事，而係盡量記起喺天界嘅經歷喎。因為咧，佢驚好似第一次遊太虛咁啊，一醒翻就唔記得晒。嗱，好在咧，所有嘅經歷咧都歷歷在目，全部都記得翻晒啊！嗱，而此時屋企人咧就發現寶玉咧經已醒咗啊，大家咧都化喊為笑啊！佢嘅母親王夫人就好開心咁話啦，佢話：乖仔，你醒翻啦，咁就好啦。你知唔知道你差啲就冇命啊，真係嚇死母親咯！嗱，寶玉話：佢話我冇事，只不過頭先有一啖氣哽住喺喉嚨嗰度，我暈咗啫。要娘親你擔心，真係孩兒嘅罪過啊！咦係咧，娘親啊，嗰個和尚咧，個和尚喺邊度啊？我想同佢講幾句説話。而喺側邊嘅妻子寶釵，佢就話嗰個和尚十分古怪啊，一時又話要銀兩啊，攞唔到銀兩咧就唔會罷休。到我哋拎住銀兩出嚟啦，佢就人影都唔見啊！你啱啱醒返，都係唔好諗其他嘢啦，你要好好休養啊！嗱，寶玉此時望住妻子寶釵仲有側邊嘅四妹惜春啦，仲有佢嘅貼身丫鬟花澤人，不禁諗起喺天界見到嘅天界預言書金陵12釵入邊咧寫住佢哋嘅結局，因為原來所有人嘅結局咧一早咧已經有定數㗎啦。寶釵嘅結局就係佢會年輕守山寡，而四妹惜春嘅結局就係出家為尼。至於自己最痛錫嘅貼身丫鬟花澤人，佢嘅結局咧就係另嫁他人嘅。嗱，不過呢啲通通都係天機啊！天機者不可泄也。一種咧無力感咧湧上心頭，又令佢諗翻起喺天界見到林妹妹嘅前身啊，林妹妹嘅前世，即係瀟湘仙子，對佢係視若無睹，形同陌路人，令到佢咧更加係感慨萬千啊！佢覺得世間上嘅女子，無論係你喜歡嘅，又或者咧同你係親人，又或者咧自細一起長大嘅貼身丫鬟等等等等啊，佢哋咧無論係生前有幾咁優秀、幾咁貌美、性格幾咁和善都好啦，始終有一日咧都會變成一堆白骨、一堆黃土啊！所以嗰個神仙和尚講得啱啊！世間上男女嘅情緣只係鏡花水月，係幻影，係魔障。嗱，此時嘅寶玉咧，由覺悟咧變成咧係洞悉一切啊！有一粒嘅種子咧喺佢嘅心入邊咧，慢慢咁樣滋長喎。至於呢一粒種子，佢會開咩花、結咩果咧？呢一度咧，我哋暫且不提，賣個關子先。嗱，好啦，既然寶玉經已冇事，賈家回復日常。二老爺賈政咧呢一日正係籌備緊要將老祖宗賈母史太君嘅靈柩咧運翻佢哋賈家嘅家鄉江南嘅金陵嗰度安葬。同行嘅仲會帶埋林黛玉咧，仲有隔離長房嘅秦可卿嘅棺木咧，係一齊咧帶翻家鄉係安葬嘅。佢就叫侄兒賈璉，即係鳳姐生前嘅丈夫。佢話我咧正係籌備咧帶住呢啲靈柩係南下嘅，你快啲去準備盤川啦！盤川咧即係路費。賈璉咧好無奈咁話喎，佢話二叔實不相瞞啦，而家銀兩實在非常咁緊絀啊！為今之計咧，就係將幾處本來用嚟收租嘅田產拎去抵押，
銀兩先至夠啊！二叔你意下如何啊？而老爺賈政好無奈啊，佢嗌咗一聲啊，佢話乜我哋賈家竟然淪落到如此地步嘅啦咩？唉，冇辦法啦，呢個係冇辦法中嘅辦法啦，就照你意思去做啦。仲有啊，我此行一去要好幾個月，屋企就交由你打點啦。你啊小心謹慎，唔好出咩差錯。然後咧又叫人咧叫咗乖仔寶玉咧，仲有乖孫賈蘭過嚟書房啊。嗱寶玉賈蘭一嚟到，賈政就同佢哋講啊。今年咧係大科舉嘅大考年，你哋兩個咧都試下去參加科舉啦。尤其是係你阿寶玉，你讀咗咁多年聖賢書，年紀都唔細啦，你要俾心機咁考啊。如果好彩考到個舉人嘅話，都算係替我哋賈家吐氣揚眉，而不枉老祖宗啊一路以嚟都咁錫你。嗱，二人聽完之後就領命，然後就退下。嗱係此時咧賈蘭啦，即係阿寶玉嘅侄咧，佢咧就望住側邊嘅寶玉啊，佢心諗啊，唉，寶玉叔叔真係慘啦！全家人都知道咧，佢最憎讀書噶嘛，爺爺仲叫佢要考個舉人翻嚟，唉，真係難上加難啦！嗱，呢個賈蘭咧就係寶玉嘅侄啦。雖然咧係細過寶玉幾歲，但係自幼咧讀書十分勤力啊。反而咧考科舉對佢嚟講咧都唔係十分之難嘅事。似乎佢都幾熟悉寶玉叔叔嘅性格噃。好啦，過咗幾日啦嚇，賈政咧就南下咧，經已準備就緒啦。佢拜完祠堂之後咧，就帶住幾個僕人咧，正式坐船翻江南啦。嗱，鏡頭拉開話，寶玉送完父親走之後咧，就翻去房啦。丫鬟咧見到寶玉咧，都用好奇怪嘅眼光咧望住少爺喎。因為少爺咧，自從醒翻之後咧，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咁啊！以前嘅寶玉啊，見到丫鬟啊，有事冇事咧都傾得一大餐嘅。成日咧喺女仔堆嗰度轉啊，係咁嘻嘻哈哈打鬧鬧咧，咁就一日啦。但係家下嘅少爺啲丫鬟咧引佢講嘢啦嚇，引佢玩咧，佢當佢哋透明喎。嗰個態度咧非常之咁冷漠啊，令到啲丫鬟咧都好拗頭啊。而當中咧最有微言嘅咧就係丫鬟紫鵑啦，即係林黛玉生前嘅貼身丫鬟。佢同襲人咧講啊，佢話襲人啊，你覺唔覺得寶玉少爺好似唔同咗咁啊？今朝老爺咧帶住我家小姐即係黛玉啦嚇嘅棺木南下，我以為寶玉會喺小姐嘅棺木前面咧喊個死去活來噶嘛，但係竟然佢冷冷咁望咗一下，然後掉頭就走啦。真係冷酷無情、冷心冷面啊！王小姐生前仲為咗佢傷心欲絕而死，真係唔抵啊！襲人就話：佢話紫鵑你唔好咁激動，你唔覺得少爺咧嘅性情自從醒翻之後咧變咗好多咩？嗱，唔好話對我哋呢班丫鬟冇以前咁熱情啊！我哋身為丫鬟嘅只係奴婢，我哋都冇説話好講啦。最慘嘅就係少奶啊，即係寶釵啊！以往少爺雖然對少奶冇乜情意，但係都做到相敬如賓啊！但係而家佢見到少奶直情係視若無睹啊！有陣時講多句都嫌煩啊！嗱，但係咧丫鬟襲人就咁諗啦，但係另一邊廂嘅寶釵就唔係咁諗法喎。佢見到寶玉性情大變咧，佢其實咧係安慰嘅，因為佢認為呢位丈夫終於咧係正正經經啦，唔再咧同丫鬟咧係打鬧，正正經經咧做翻一個少爺、一個主子嘅形象出嚟。至於寶玉唔冷待自己啊，寶釵覺得佢不嬲都係咁對自己㗎啦，有咩出奇啫？真係
見怪不怪啊！嗱好啦，賈家咧因為平和嘅日子咧，過咗幾日咧，就俾一陣嘅吵鬧聲打破啦。話說呢一日啊，賈家門外啊有個瘌痢和尚喺度叫囂喎。佢話：我上次送通靈寶玉嚟嘅時候，話明有1萬兩銀賞金㗎嘛。我而家就嚟領賞金，仲有啊，我嚟咧要見我個徒弟仔。嗱此時喺後宅嘅寶玉，佢竟然咧好似借咗千里耳咁喎，聽到呢和尚嘅説話，即刻咧擒擒青咁咧就走出大廳啊！就果然見到咧屋企人已經將呢個瘌痢和尚咧請咗入嚟。寶玉立即咧上前拱手問好啊！佢話徒弟仔拜見師傅啊！自從上次太虛幻境一別，已經有好幾日係冇見師傅你啦，徒兒向師傅你問安。呢個瘌痢和尚咧，佢咧就話佢話乜嘢太虛唔太虛，咩幻境唔幻境啊？嘿，我都唔知你講乜，我只係知道我由來處來，去處去。嗱，我問你啦，你嗰粒通靈寶玉喺邊度嚟㗎？嗱，寶玉一時間就答唔出口喎。呢個和尚喺度搖頭擺腦啊。佢話：你竟然連你自己嘅來歷都唔知啊！哇！呢一句仿如當頭棒喝啊，喺寶玉嘅腦入邊咣一聲炸開咗啊！此時嘅寶玉突然間頓悟啊！和尚嗰口聲聲就係話通靈寶玉嘅來歷，你自己嘅來歷，自己就係假寶玉，通靈寶玉，假寶玉。我明白晒啦，原來係咁樣啊！嗱，和尚見到寶玉咧，好似咧係開咗竅咁啊，佢就微微一笑喎。佢話：我帶你去太虛幻境，似乎咧真係有啲用喎。似乎你經已被點化，你本來嘅天生嘅慧根就極重，家下勘破自己嘅來歷啊！實在可喜可賀啊！咁我問你啦，而家你仲需唔需要嗰粒通靈寶玉啊？寶玉話：我唔再需要嗰粒玉啦，我還翻俾你。然後咧就喺頸嗰度咧除咗塊玉出嚟，正要交俾和尚啊。和尚就細細聲喺寶玉嘅耳仔邊嗰度話：佢話你終於知道你就係通靈寶玉嘅化身啦！哈哈哈哈！靈石啊靈石，睇嚟你好快就歸位啦！嗱，正當寶玉咧要將通靈寶玉交翻俾和尚嘅時候啊，佢嘅貼身丫鬟花澤人突然喺側邊發咗狂咁撲出嚟啊，制止寶玉喎！佢話：少爺，你係咪傻咗啊？通靈寶玉係你個命根嚟㗎，佢3番4次咁救咗你啊！如果你咁做嘅話，後果真係不堪設想啊！而說時遲那時快咧，已經喺寶玉嘅手上邊咧搶咗通靈寶玉啊，仲死咁樣揸住唔放啊！寶玉見到賊人搶咗自己粒玉啊，即刻大怒啊！佢咧同賊人咧糾纏起上嚟。佢話：即刻交翻粒玉俾我啊！我要將佢交翻俾和尚啊！快啲！然之後咧，兩個人咧就喺度糾纏喎。寶玉咧見賊人死都唔肯咧，於是乎咧就將賊人咧大力推落地啊，仲咧抬起腳咧喺佢心口度叉咗2腳啊！賊人話：佢話少爺，你少爺我唔會俾翻你嘅，除非我死咗啦，我係唔會咧任得你咧將通靈寶玉交俾其他人㗎。寶玉咧再更加係嬲怒啊！再抬起腳咧，再踩多賊人2腳啊！佢話：無論你今日死定唔死啊，粒玉一定要還翻俾和尚啊！嗱，正當2人難分難解之際咧，另一個丫鬟紫鵑啊，即係林黛玉生前嘅貼身丫鬟，亦都加入制止寶玉喎。2個丫鬟一左一右攬住寶玉嘅腳啊！寶玉真係寸步難行啊！唉，佢停低嘆咗一口氣，望住呢2個丫鬟，佢話：你哋今日為咗通靈寶玉，就連命都唔要。如果他日我一走了之，你哋又會點呢？
哇！講完呢句説話，兩個丫鬟咧聽出説話入邊嘅弦外之音啊，當時當堂咧大聲痛哭啊！唉，到底寶玉可唔可以攞翻通靈寶玉？而咧亦嗰兩個丫鬟咧，可唔可以制止到少爺咧做咁樣嘅傻事咧？就要去翻下一集咧先同大家分享啦。但係咧本集未完嘅噃，頭先係故事時間完結啫，而家咧就係導讀嘅時間嘅。咁啊有兩點啦，第一點咧呢一集咧就點明咗啦，寶玉咧開始咧看破人間嘅悲歡離合啊！正所謂紅塵如夢啊，就為寶玉之後嘅選擇咧係鋪路嘅。而第二點咧就係嗰個和尚其實就係之前一路講嘅神仙和尚啦，再度現身，佢點破咗假寶玉，即係通靈寶玉，通靈寶玉即係假寶玉啊！佢講一句靈石啊靈石，你好快會歸位噶啦。靈石咧就指嘅咧就係通靈寶玉，即係寶玉啊！各位看官唔知仲記唔記得啦？小說一開頭咧就講啊，除咗神瑛侍者下凡歷劫，同一時間咧嗰一嚿無力保青天嘅靈石咧通咗靈性佢咧亦想去凡間嗰度咧感受一下。感受人生喎，想做個貴族嘅公子，嘆下世界。咁神仙和尚同埋神仙道士咧就答應咗佢啊，並且咧將嗰嚿好巨大嘅靈石咧，啜一聲咧，用法術咧縮細咧成為一粒咧晶瑩剔透，上邊刻住通靈寶玉4個字嘅一塊美玉，即係咧寶玉咧含住出世嘅嗰塊玉啊！之後咧，仲帶埋呢塊通靈寶玉啦，仲有神瑛侍者嘅元神一齊咧帶落凡間投胎而成假寶玉嘅。可以話假寶玉一個凡人入邊係有2個天人嘅元神，所以佢嘅性格咧係非常之咁奇特古怪嘅存在。好啦，去到呢一度咧，本集咧正式完結啦。咁就都唔好咁快熄機住。尤其是你未訂閱我哋頻道嘅咧，請你咧幫我做一個小動作。如果你喜歡我哋呢個頻道嘅話咧，請你用你嘅指頭按訂閱呢個掣啦。因為咧你每撳訂閱咧，我哋即刻就收到你嘅支持同埋鼓勵噶啦。然之後咧撳一撳側邊嘅鐘仔，一有新片上，你自動就會知。最後咧請你俾個 like 我，同埋將呢一段片分享俾你嘅朋友啦。多謝收睇啊！